唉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嗰個咧收音咧又壞壞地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即係就要錄多次啦。咁咧就我嚟到呢個深圳市小汽車指標調控管理中心啊。咁今日係2026年嘅1月20號啊。咁我頭先咧啱啱喺上面咧就係填咗表格，咁而家就走啦，好快啊。咁啊要睇下多唔多人排隊啦。咁佢又冇得攞籌咁樣樣嘅喎。咁咧就大個職員好快手嘅，一陣就已經搞掂晒嗰啲指標。咁佢主要頭先就係話即係幫問我咧就攞證件啦，即係香港身份證啦，回鄉證啦，肇慶嘅居住證啦，仲有內地嘅車牌啦。咁佢就將我啲證件全部影印晒，咁然之後就俾咗表格我填。咁大家會睇到張表格㗎啦。咁我填完張表格之後咧，咁就交翻俾佢啦，佢就俾咗一張白色嘅紙我，咁然之後呢，就係叫我核對嗰啲 print out 裏邊啲資料準唔準確啦，準確之後就簽翻個名就交翻俾佢，咁然之後佢就俾咗呢兩張紙我啦，咁呢就一張係粉紅色嗰張係個底紙啦，就背面呢就有我填嗰啲個人資料嘅，咁呢都係填咗包括係自己嗰個嘅身份證號碼、名啊、電話號碼仲有回鄉證號碼、車牌嗰個編號啊，咁呢就係可以駕駛個車輛執照嗰個嘅車輛型號啊。咁我就係 C2啦，淨係即係自動波啦。咁仲有一啲之前冇申請過指標啊，係咪冇申請過啊？嗰啲全部剔晒事啊，咁啊簽翻名俾佢咯。咁佢俾翻張白色嘅紙我呢，就係 print out 呢啲我手寫資料嘅。咁然之後就佢話今日係1月20號啦，咁5日之後呢，就係1月25號呢，就喺會俾條信息我啦。咁然之後就登錄啦，係俾咗密碼我嘅，我諗都係統一嘅密碼嚟㗎，有6個位數字嘅。咁呢，就叫我就用我居住證嗰個編號啦，然之後就登入啦，然之後就可以睇到嗰啲指標啊，跟住嚟做就可以去買車㗎啦。咁佢首先咧影咗我嗰個嘅香港身份證啦，內地居住證啦，同埋咁呢，其實呢個呢，咩深圳小汽車指標調控管理中心真係好難揾㗎。頭先我落嚟嘅時候呢，就有個太太呢，就問我：哎呀，係咪呢度上去啊？因為佢呢下邊又冇呢個 reception 喎。咁呢係要上到去先有喎，仲要上到去2樓去行樓梯，望入去黑麻麻喎。咁你真係呢，都唔敢肯定佢係咪有辦公咁所以呢，即係佢話揾咗兜個圈，揾咗好耐啊。咁大家認住呢，喺呢個東風汽車側邊就係㗎啦。咁如果你打車嚟呢，有時候呢就要喺北側咯。呢個北側個門呢，一落嚟呢，就最快就睇到啦，東風汽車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係要喺嗰邊呢，係喺嗰個 ETC 嗰邊落車，完之後呢，就行一個即係L 字形咁樣過返嚟啦，會途經呢一個嘅寶馬 Mini 嗰度咁樣再入返嚟先揾到㗎。
我頭先呢就係打車嚟噶嘛，咁呢，我而家就搭離開嘅時候呢，就搭翻地鐵啦，因為而家唔趕時間啦。咁如果去地鐵呢，就喺竹子林嗰度呢，就行入嚟呢，就會經過呢個路口呢，就見到東風汽車。東風汽車隔離嗰度嗰個呢，右邊呢，黑媽媽入去呢，就係嗰個即係指標中心啦。前面呢個呢，就係竹子林站啦，1號線啊。咁然之後出口之後呢，就咁樣樣沿住呢度呢，咁樣樣一路呢，呢條路呢入去啦。咁呢，就係呢，我頭先喺嗰個東風啊，呢度就已經望到東風汽車嗰度啦，嗰個藍色字嗰度就係呢個應該白色字啊，白色字就望到東風汽車啦。咁東風汽車呢，就係側邊，就係呢一個嘅深圳小汽車咩指標調控管理中心啊個入口啦。咁就係咁嘅咋，其實好快好近嘅咋，就係喺呢個位置啦，呢度係啦。咁呢，我哋就係我由嗰度出嚟啦，然之後就係咁樣兜個 U 字形，咁樣呢，就翻到嚟地鐵站啦，可以搭地鐵翻去福田口岸執翻香港啦。咁呢，就應該係由呢一個 A 出口啊，深南大道南側括弧東嗰度出去咯。咁呢，就係嗰個竹子林站，我頭先影俾大家睇嗰個嘅即係出入口啦。然之後就繞個U 字形咁樣呢，就去汽車指標中心。而家就即係翻香港啦。咁我祝各位觀眾呢，就係感到幸福，沒有恐懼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